已經嚟到船面一條街啦，就係咁噶啦，喺一條河隔離。而家嚟到食第一間船面，買個餃子先，18蚊。而家嚟咗船面一條街，我好眼瞓啊！咁肥仔喺度食緊炸餃子，泰國炸餃子，跟住入邊冇肉嘅餃子，餃子嚟㗎，泰國餃子。你唔會覺得好驚豔咯？我而家今日諗住食呢度呢條街，每一間都食一件，食晒呢一個我哋就出發去嘅。試下呢個餃子，呢個係餃子皮，都唔係餃子。嚟咗啦！呢個係牛肉河粉，有辣嘅。呢個都係一樣。然之後 B B 呢一個係米粉，我唔想佢再食辣，因為係咁屙屎好辛苦，我幫佢揾廁所，又唔想俾錢佢，俾錢嗰啲又好污糟。頭先佢話炸咗人哋酒店嘅廁所喎，好得人驚啊佢。佢應該嚟到泰國最深刻嘅經歷係屙屎爆屎，屙屎爆屎，屙屎爆屎。日日都爆屎，有第一日去。搞下咪，琴日好似都係呢個麵喎，係咪啊？昨天也是這個麵。哦，佢呢個辣，呢個辣好辣啊！下一間我想唔買辣。唔係喎，我等下買咖啡，我搞完咖啡嘛。下一間繼續嗌辣。咖啡有奶可以解辣。好食，冇琴日嗰間咁鹹，琴日嗰間好鹹。跟住嚟第二間船面。都有冷氣。大胃王，413蚊咯，佢哋勁啊！今次呢一間我嗌翻一模一樣嘅，肥仔加我嗌一樣，爸爸嗌牛肉乾麵，跟住嗌咗個炸豬皮。人哋呢間個泰國餃子寫明係炸雲吞皮㗎，頭先嗰間冇寫，頭先嗰間翻譯唔一樣。不過呢間睇下，呢間全部都係遊客食㗎，仲可以預訂添，你睇下。頭先嗰間咧全部都係泰國人嚟㗎，比較在地啲。因為我見佢個雪糕35蚊有3球，我哋嗌咗一個，好抵喎。嗱，食咗個麵再食雪糕。呢間有芫茜喎，走咗芫茜，啲麵都冇煮透嘅，一婆咁樣呢間。點啊？而家食下呢一個。我仲有股。呢間個味道同頭先嗰間唔同，頭先嗰間鹹啲，呢間有少少酸酸甜甜嗰個感覺，有一啲啲辣辣，唔係好辣，頭先嗰間辣。應該係唔辣嘅喎。我中意頭先嗰間多啲，咁我試下爸爸乾嘅同湯嘅分別。那個辣椒吧。這一家適合遊客吃，那一家適合帶去人。但是我們呢間個湯，呢間個乾比個湯好食喎，同埋唔會辣料啊，好辣唔係辣。這一家比較便宜。呢個有麵包喺入邊，幾好食喎！呢個泰奶雪糕，嗰個 BB 嗰日買嗰個。BB 嗰日買嗰個甜筒咧好食喎，甜筒嗰個太甜啦。做咗全面食咗2啖之後俾咗爸爸，佢話唔好食，佢唔中意喎，佢中意頭先嗰間多啲咯。而家再去下一間，哦好，我哋就去呢一間而家。啲後面嗰間佢未開啊，冇得食啊，所以我哋再去下一間啦而家。哎呀，唔記得走芫茜添，叫爸爸食晒啲芫茜佢先。而家嚟到第三間呢間
間冇人嘅，啲店員咧好西啊，塊面西死啊！跟住我話2碗，佢攞咗1碗嚟就，而家時候冇食先。而家酒鹽西有啲鹹，有少少辣。呢間第2好食，最好食係第1間。3間都唔一樣㗎個味，呢間濃味啲，但係冇到非常之鹹咯。OK 㗎，但我最中意第1間。呢間個菊花茶巨大杯，琴日嗰個40蚊得啲咁多，呢間40蚊，30蚊勁大。佢啱嗰間美其諗嚟。翻嚟第1間啦，因為第1間咧好好食啊，所以我哋而家翻嚟第1間，第1間最好食。我今次嗌過唔大嘅，嗌粉絲索晒啲汁。再食一次呢間鹹色盅咯，有啲辣會好食啲，但係佢嗰啲辣就好辣，哇好正！我哋3個都覺得呢間最好食。而家試下爸爸個蛋麵，睇下蛋麵有咩分別。哦，蛋麵幾好食，我要自己嗌1碗。嗌呢個蛋麵，因為蛋麵好好食喎，佢好 Q 好彈牙喎，好正喎，係另一個風味嚟㗎。佢仲有啲脆脆嘅。係啊，仲有啲脆脆喎，好好食啊！中意呢間，大推呢一間。食呢一間啊，原來咁樣幾靚㗎喎呢一度，你睇下幾靚㗎喎！哇，超多車，塞爆咗，好壯觀！你睇下電單車，呢陣電單車揸車仲顛過高雄、台灣啊，好得人驚啊！我哋琴日仲睇住架電單車反車跌咗落嚟添啊！上面嗰2個中國女人，3貼啊佢哋。佢話橙色旗而家冇咗啦，跟住黃色旗咧就唔停鄭王廟嘅，得藍色先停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嚟坐藍色船。我哋而家要坐呢個藍色船，30蚊，直接去到個碼頭嗰度就可以落船。我原本坐橙色嘅話咧，佢就要去到鄭王廟對面，之後再坐接駁船，咁樣過去，就差唔多價錢。坐喺上面，佢喺邊鬼個話要坐上面㗎？佢嗱冇屎忽咧，真係黐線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好熱！好熱啊！我要坐上嚟，我要我有冷氣啊！好，睇下呢度。走咗落嚟下邊坐。呢度有冷氣，經過咗 Icon 視野。而家嚟到呢個曬到嘔嘅鄭王廟啦，佢一落船就直接去入口買飛咯。我就諗住租太服，入邊唔知會唔會貴啲，入去先睇咯。一入到嚟，幾個租太服嘅人蚊跌咗，佢話200蚊有冷氣，可以換衫。然之後，我因為仲有背心，我以為喺出邊就可以租太服，然之後一入嚟就係入場，所以我而家入咗嚟呢一度。黐住呢件嘢，勁熱。而家但係我哋唔知去邊一度，好遠啊，行咁遠嘅。我本身諗住租150蚊嗰間啊，但150蚊嗰間冇開。哇，行咁遠，一陣要影翻回本啊！間喎。有冷氣好涼，我揀咗呢個顏色。佢梗係要變身做泰國人，佢係咁同我講，叫我影相，2000蚊殺到2，1500蚊俾我都覺得貴，我覺得自己影咗好。呢一間佢成日都同我喺度講㗎，佢同我講600蚊3再加1000蚊影30分鐘200張相，我唔要喎。呢一間唔使錢啊！呢一個原來係可以入咗去再出嚟，然之後行過嚟呢度租衫㗎，
所以我哋貴咗咯。呢度嘢係150，算啦，原本都係預200蚊嘅。我完美做身咗成為一個泰國人，睇下我個頭。太太，super 太。爸爸同 BB。好。係啊，好熱啊！我都冇除褲。啊，我哋就喺度影咗好多相。睇下上面啊。變咗黐咗去背水。係啊。從這邊，這邊我們從這邊下去，然後繞過去。長大後。喺嗰度。好高喎，唔想停啦。再講一次啊！都泰國人，你睇下紅頭先，講下啲卡，及褲卡，換翻套衫，太熱啦！呢套衫應該好多你係想做換翻套衫，睇下。我影咗好多嚟。係啊，睇下 BB，佢熱到解開咗個胸口啦。誒？幾時開㗎？我都唔知。如果坐船嚟嘅話咧，千祈唔可以一落船就俾人叫咗過嚟，自己入船上入咗場之後，行右手邊，跟住有個出口嘅，跟住咧就會喺呢一度嘅盡頭嗰度出嚟，跟住喺呢度行過嚟，呢度成排啊，嗰度一列咁樣樣，都有好多鋪頭可以揀衫，有啲150蚊嘅咋，有啲就200，全部都有冷氣㗎。嚟到就忍唔住啦，出嚟買呢一個藍色蘇打，色素飲色素，好靚啊呢杯，台東藍啊，係啊，我睇到想講。係咩味？大家攪一攪。搞下佢啊！哦，你哋兩個唔得，酸㗎，啱啊！而家咁酸，越後邊越酸。哦。啲雪條，泰式奶茶味。如果喺台灣佢就已經用。呢支嘢89蚊，如果喺台灣我一定唔會俾佢買。但係因為下次應該唔會再嚟正王廟，所以我俾佢買。我同你講，台灣啊，佢有嘅就已經唔知用成點啦。快啲食啦！呢度揾唔到雪紅為你啊 ！BB 都放棄咁滯啦，買個繽紛雪條啦。脆皮嚟㗎。佢話係脆皮嚟㗎喎，正喎。爸爸買咗個班蘭包，甜點賓啊！點解嚟到呢度要飲日本嘅明治咯？行到見到呢個好似好好食咁，跟住就買咗呢一個 ，thank you， 好正喎！啱啱嗰一個，咁樣40匹，幾大喎？啊，應該係佢哋個街市喎。我見到個 KFC， 我哋就忍唔住行咗入去咯。睇人啲蛋撻，3個69咋？酸辣雞腿3隻55，咁細隻嘅原來有啲貴。你年優要進步。你講咩啊？用聞的，那個酸辣味，好酸好辣。呢個好唔好食啊？哦，好食，好食。真係好食，如果可以點醬嘅話，仲正。真好食。泰式辣醬，即刻想留翻屋企，翻去酒店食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酸啊！好酸啊？你唔酸咩？佢面不改容，辣唔辣？哇！好酸啊！佢個粉，但係好爽。哦，好正啊！哦，薯圈啊，辣嘅番茄醬。泰式辣醬同埋番茄醬，然之後嗌咗個皮豆批、粟米批、雞雞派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啊！又老胡派。個菠蘿啤好唔好食啊？好好食。點好食啊？菠蘿味好好㗎。甜定酸㗎？甜啲啊，甜啲啊，冇酸，沒有酸的。甜㗎？甜的。爸爸你阿邊你要不要試試看？你試試看一口。而家食一啖試下。哦，聞落去好菠蘿味，我個人唔好中意食菠蘿，但我中意食鳳梨酥。我都係，我都唔中意食菠蘿，但我都中意。嗰個
紋牙咬落去，啲連紋都可以俾佢試。好酸啊！邊個話唔酸啊？會冇？阿 B 你試試看。俾我呢個食酸過嘅人，你評估一下酸唔酸？係咪佢講大話？唔酸啊！唔酸咩？好酸啊！我覺得。喲，呢個薯圈啊，我話要嗌㗎，我食到冇幾條，俾肥姐食晒。嗯，那個薯圈先我吃點。姐食玉米批啊，粟米批啊。哎呀，我個松露芝士點解咁耐㗎？好似佢因為冇咩味，我嗌啖先。我最掛住係佢以前嗰個白汁，呢個都有少少似啊，松露，少少似咯。呢個嘢好粟米濃湯咁味。真係㗎，真係好食嘅。麥當勞嘅魚麵濃湯係最好飲，全台灣最好飲嘅魚麵濃湯。你都有呢個呢種。牛扒店嗰啲唔 OK。牛扒店嘅真係唔 OK。俾佢試下，我媽點啊？你媽面媽呀，試下呀！哇，真係魚麵濃湯我識嚟喎，哎呀，真係魚麵濃湯我識喎。嗯，真係魚麵濃湯啊！佢包咗魚麵濃湯落去。佢啲麵濃湯大髀。油條啊！哦。哦。係咪啊？真係魚麵濃湯味。哦。哦，真的是玉米濃湯，這個比鳳梨派還好吃。粉紅色雪糕啊，脆皮雪糕，再拼。草莓 strawberry 脆皮朱古力雪糕，perfect。哇，好正啊！嗯，哎呀我。呢個係松露芝士火腿批，松露芝士。呢個係麥當勞油炸條豬糧，泰國版油條，豬糧試下有冇食先，15蚊試下佢。台灣早餐店的油條，真的。即係全世界嘅油條都一樣嘅。然後它是軟的 Q 的，是鳳山的油條。軟的 Q 的唔係鳳山油條，普里鮮油條。軟的 Q 的鳳山油條，那不就是新城的有點像普里鮮油條，有點像普里鮮油條。你媽媽講對。你咪食晒啊！一啲都唔似番奶酥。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咁樣咯。咁樣好難為你喎。冇味㗎。我食下先，講到咁樣樣，俾佢咬到蝕晒。佢一個人食咗我5蚊。如果再脆啲嘅話咧，出面再脆啲嘅話，同香港嘅油條係一模一樣。但係呢個油條咧好食過台灣啲油條啊，早餐店油條，台灣早餐店啲油條。還有些有什麼東西？很奶順啊。沒有。仲要係有什麼油？佢呢個唔油啊，台灣啲好油。它這個球是紅茶啊，同埋買咗個瓶咧，勁甜咯嗰支。而家要買日本茶先有冇？快下啦。爽啊！好靚喎，個黃天。我哋去4號出口，哇！已經有講埋係邊個出口啦呢度。啲夜市超大，大到我見唔到盡頭啊！呢度可以食到嘔啊！呢個豬肉丸7粒35蚊咋，好抵啊！5蚊咋，雞同埋豬都係5蚊，勁大啊！終於就知道呢個係咩嚟，韭菜果。呢個夜市勁好買，我哋只係行咗一條已經買咗咁多嘢啦。有啲咩呢？豬肉丸35蚊7粒，韭菜果綜合40蚊，芒果糯米飯20蚊，炸雞20蚊，烤肉串10蚊。食咗先樣嘢，韭菜果頭先已經見到啦，我老公揾嚟揾去都唔知呢個咩嚟。
菜啊！邊個話要食㗎？爸爸，哇，好正啊！佢個味就係香港以前韭菜餅嗰個味。然之後咧，好似係佢將成個韭菜餅整到一條長方形咁樣，好正喎，超正，正唔正？呢個豬肉丸。哦。不辣。你那一块可能是辣的，肉是好吃的，它的皮很脆。辣真好吃。冇乜特別啊，但係好平咯。都沒什麼特別。但係都會忍唔住一口塞一口，一口塞一口啊嘛。我覺得呢個嘢好似好快就會下完啦。呢個芒果糯米飯咧係冇落椰漿㗎。哇！就咁食勁好食啊！佢個芒果好甜啊！咁樣先25蚊咋，啱晒爸爸唔食芒果糯米飯，淨係我中意食。咁樣食，哇！無敵啊！我覺得呢個25蚊，我哋樓下嗰邊要60蚊啊。可能我都中意啊。我中意佢全部嘢都少少咁樣買可以。呢啲比較啱我哋啊！好似琴晚嗰朱拉龍宮夜市咧，食一間鋪嚟就飽晒，係 BB 飽晒，唔係我哋飽晒。我問佢哋好唔好食，佢哋話唔識講喎喎，兩個都話唔識講喎。5蚊一串啊呢個。哦。哦。我保證你可以試試看。我要跟你講，他們有下你們在這邊吃，茄汁嚟㗎，好似係茄汁喎。我吃不出來。唔識講啊！我明啊，我不會講。我唔識講啊。你問我講什麼？係肉嚟嘅，佢肉好食嘅，但係佢個汁我唔識講啊，酸酸甜甜，士拉叉醬溝番茄醬，又唔係喎。但係又唔辣嘅喎。我嗰次冇食到啊，下邊嗰啲下邊嗰塊。呢個就一般咯，佢個皮脆嘅，但係佢入邊個皮入邊係腍嘅，但係韭菜味係重嘅，呢個會好食啲咯，又脆又有韭菜味，正。買呢一個炸蝦片。先行百貨公司又唔使驚，啲百貨公司又抽。咩唔敢食㗎？但我見到後邊佢台灣人咧，佢有買一盒啊！我見佢兩個都食咧，我都試下啦。佢哋屙，我哋又屙咯，唔使驚嘅，一齊屙咯。有同理心啊！我哋，我只怕一整根香吞下去，我看到我活在火龍裡面，然後在大邊還出來摸。而家嚟挑戰跳跳蝦啦！跳蝦初體驗，跳啊跳啊再跳啊，跳啊跳啊40塊是很便宜。勞命啊！勞命啊！ 40塊是真的不貴。泰國吃嘅都咁貴嘅。拎住啊！台灣咧就辣。而家佢話食之前要搖下佢喎，而家搖下佢先。初體驗。初體驗啊！初體驗。會唔會要死啦喎？冇啊，仲跳緊喎！我而家要嚟試下呢個跳跳蝦，佢會唔會跳出嚟㗎？會啊，它做不出來。到時候跳到你嗰啲玩。咁樣冚住佢咯。哇！我唔食大隻啊！我都唔食大隻啊，咁爸爸食啊？大啲啦，那個不一樣啦，這樣就不一樣啦。唔係啊，你要都冇搖耐啲。爸爸，你是男子漢，所以你要吃大隻。人家海里人者，對，讓他們活路了啦，讓他們有活路了，結果他們慘就死了。佢好緊張啊，其實。我只能說那個台灣人很強，居然可以用一隻。冇啊，咪鹽西味嘅蝦咯，跳跳蝦咯，辣㗎，少少辣咁樣咯。冇啊，幾好食喎！喂，唔好再跳出嚟啊！它大便。不要用它，石頭呢？哦。不要放。好驚啊！一口悶。
點啊？好甜哦，好咸？沒有啊？這樣子一口溫的啦。好甜哦，咩感覺啊？就像吃薯條。可樂果，但差不多。可樂果，都咁大隻㗎？哦。喂，冚埋我過去啦！要出去就不要了，不要了。我拿呀。我幫你拿。我拿這個了。冇嘢咪脆卜卜咯，冇嘢㗎。有食喎。係啊，你爸爸一次過食咁多，妖食鬼晒我啲蝦，好似我之前嘅嗰啲蝦仔。佢嘅缺點最大嘅缺點咧，就係佢好多芫荽味，太多香菜嘅味道，這是它最大嘅缺點。因為我不愛香菜，不過唔係一條一條咧配酒其實幾好，好開心㗎咁樣食配酒。蝦餅好辣啊！去個跳跳蝦，食下個蝦餅先。沒有人家說的那麼恐怖嘅。係蝦餅咯，冇乜嘢㗎。食下咖喱蟹先，咖喱蟹飯有名㗎，好似頭先小七個忌廉賓嘅，好似係香腸喎，好 Q 喎。冰沙，隻皮豬60蚊。然後去按摩我就可以那個。咖喱蟹肉飯，看看 YouTube 了。章魚燒，我都覺得它是super喎。好乾柴係個燒肉，不好吃，燒得不會。個皮脆嘅，因為呢個醬咧係甜㗎，好甜啊！不好吃。台灣人唔係泰國人食好甜嘅嘢啊，仲甜過台南人啊！我而家要嚟食下泰國著名嘅咖喱蟹肉飯，嗰個50漢廚房冇去到，太貴咪，其實嗰啲我食唔起，呢個60我 OK，試下有冇食先。你扣後面的。泰國嗰啲咖喱味好正，我想講咧，佢多飯勁大兜嘅，睇下，成兜都係飯嚟㗎，唔得了，60蚊就抵晒。哇，好正啊呢個！住喺呢度嘅話，一個搞掂嘅晚餐。你把可樂包喝完，再加冰沙。點啊？很好吃，但是我吃不出什麼叫蟹肉蛋，就蛋而已啊。蟹肉原本就沒什麼味道啊。嗯。然後如果佢呢一個咧，啱啱煮完出嚟仲正，熱辣辣咁樣，係咪啊？所以我不知道為什麼可以賣那麼貴咧。咪就係咯，呢個60蚊咪抵咯，係咪啊？就蟹肉而已，就蛋而已。咪呢個60蚊咪正常咯，係咪先？差唔多。係咯。賣一個300-400塊。明顯有300-400咧。嗯。你仲同我講話你想去食，好彩我唔肯去啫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！你娶到個好老婆啊，恭喜你啊！你人生中做得最對嘅事就係娶咗個好老婆啊！有啲敷衍啊，敷衍佢老婆。已經好飽㗎啦，按摩 B B 一啲汽水、冰沙。但係呢個飯我食咗一啖之後咧，我就會忍唔住咧，不第二啖，跟住再塞落口，跟住我就好飽，真係喺我肚。妹妹啊！我老公坐喺度，佢望咗對面嗰檔嘢超耐，呢檔嘢。佢用電話 Google Translate 用咗3次，都唔知嗰檔係咩嚟。阿人嘅豬肉。第一次咧係寫雪糕店，佢話呢個係雪糕店。第二次我冇見到佢講乜嘢。第三次最後嗰次咧，佢話呢個係騙人的豬肉。佢食到最後，佢忍唔住啦，坐到最後，佢動身啊！我見到佢起身嗰刻，我就知道佢想要去買嗰一間嘢，攞埋個電話去，跟住點啊？最後我就問他那是什麼，他回答我是牛肉耶。哇，
佢個名果然冇 Chinese 錯啊 ，Google Chinese 冇騙人咋，騙人啲豬肉啊，騙人啲豬肉咪即係牛肉咯。然之後我老公話咩啊？佢話呢個係即刻炸好即刻俾佢㗎。黐線似唔似嗰啲以前嗰啲我以為係炸蟲啊。以前嗰啲煎魚啊，但係天朝啊。嗰啲侍衛咧，嗰啲監獄嗰啲侍衛咧，都會綁條鎖匙咧喺個身嗰度㗎，似唔似啊？呢一串一模一樣啊！我食緊呢一個樣咧，佢喺度變牛肉乾喎，好硬啊！你下唔見到會有一絲絲啊？但好香啊！好香，但係有啲甜咯，我覺得係牛肉乾咁咯。我老公應該好中意啊！哇，呢個好似好好食咁喎，但係我好飽咯。可惜㗎，姐姐可惜。好飽喎！本幾唔知道3萬幾啊？你睇下幾平，幾大到？係真係完全見唔到盡頭㗎，40蚊一個漢堡包喎，黐線咁平嘅。吃了肉蛋，哎，肉蛋呢？佢個皮係餃子皮咁樣樣咯，薄嘅餃子皮咯，包壽司餡咯。快點，快點！有啲鹹咯，我想講佢鹹鹹地咁樣，5蚊 OK 啊，接受啊，好熱愛㗎，好飽啊，食飽咯而家，食咗都冇500蚊啊！如果喺台灣嘅夜市，我哋一家3口食飯要800蚊啊，除非有人整咗個牛扒餐啦。另外我喺呢一檔度買大笨象衫呢一排啊，咁樣呢一排買咗11件，10送1，傻咗啊！出手啦！見到佢最中意嘅哆啦 A 夢，哎呀！一出手即刻跌錢，一出手即失手。希望唔好失手啦，哆啦 A 夢。慢抽啊！佢而家走。冇抽到嗰個啊？嚇？我唔知啊，呢個特別版嚟㗎。今晚嘅宵夜，就呢一杯。台灣食要80幾，呢度35咋。食。已經破啦。今晚嘅宵夜，我同 B B 嘅宵夜，爸爸好飽喎。成呢個味好食先。呢一個唔辣咧，好普通啊。我啱啱加咗辣椒粉，睇下咪好食啲先。很幾次，它裡面幾乎是包幾次。哦，呢個加咗辣粉超好食，又想買。